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好耐冇見，我終於錄把聲啦。我依家開始咧就會播一啲遊戲機啊。咁我依家咧就準備有啦。大家見到嘛？我咧就呢個係我自己嘅。咁咧呢度有好多嘢玩噶，包括建設區係有心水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嗱，呢度咧好似有棟樓嘅，呢個就係我噶啦。好，等陣呢度撈一撈。好，呢度就係我嘅活動區區域。大家睇下我起嘅嘢啊，幾大？我差唔多花咗成幾個月啊。係啊。係呢個就係我妹啦。係啦，咁呢家咧就你又見到我啦，就喺度玩呢個。係。咁你睇下呢個花園啦，靚唔靚啊？呢啲磚咧係用咗特效嘅，但係你睇，其實裏面咧係一個廣場嚟嘅。大家睇下，有唔同嘅店，因為咧我有唔同嘅好朋友，佢哋都喺呢度玩。咁咧我就邀請咗佢入嚟，不過佢哋依家唔喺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保安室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大家，嗱，我依家見到啲嘢修補下，好得啦。係喎，大家咧有冇人係中意巴士㗎？因為咧我好中意巴士嘅朋友咧，佢都有開 YouTube channel 㗎。係，佢呢個 YouTube channel 叫73X Studio， 大家快啲訂閱佢。大家睇下嗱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住宿，呢一間就係我啦。睇下，入去睇下，彈咗去。其實咧，應該呢度係正門，係啦，咁樣入去。係，呢度上去就係我個露台。呢個咧就對面就係我妹嘅屋企。呢個就係佢間屋企，白色嘅。見面到對面啦，都係有啲咁嘅，係因為佢哋都係好朋友。我就唔講佢哋咩名啦。好，我哋上去先。見面到啊，上面睇下呢個就係大部分都會睇到呢個遊戲嘅嗰個地方有幾大。係啦，落翻去先。好，咁我哋落翻去廣場，我哋去翻門口先啦。出翻去，好，呢個就係頭先個位啦。其實咧呢度咧裏面上面咧點樣可以入到去啦？其實咧呢度咧有唔同門口，有3個係入去商店，一個就係入去升降機。呢個就係入去之後咧，隔離咧有部升降機。講緊先，嗱呢度咧有樓梯㗎，不過有個殘殘。呢度咧有2個樓梯啦，同埋3部 lift，陣間帶你哋睇下啦。好，首先啦，見到呢度好似有啲瀑布咁樣，你入去咧，佢就會自動上去啦。好晒，呢度咧，因為咧係樓梯，所以就過唔到去。好，就係呢個先啦，第一個。好，第二個喺邊咧？落翻去帶你哋睇下。呢度出翻去咧就係廣場啦。咁第二個咧喺前面入去，咁咧就會上咗去啦。嗱，大家冇留意到咧，隔離有粒水嘅點啊？好，我哋入去啊，就會跌翻落去啦。呢個就係第2部升降機。嗱，就係咁啦。第2條樓梯咧就係呢度。呢度咧要咁樣上去先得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升降機啦，都係同樣咁樣上去。帶大家睇下，呢度咧就係我嘅快速飆走嘅一個玩嘅一個儀器，咁樣咧就會快速飆走飛咯，就跌咗嚟呢度啦。好，其實咧仲有好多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
咁我哋今日講咗咁多先，係多謝大家。